Hello， 大家好，有我新啲啊！今期節目咧，帶大家過嚟江門濱江新區睇一個大劈價樓盤啊！咁呢個樓盤咧，之前143平方咧係賣到200幾萬嘅，咁而家開發商自己劈自己一刀，仲要係大刀，而家99萬起，你就可以買到呢個143平方啦，而且全部都已經係現樓，可以睇到嘅就係呢度嘅入住率已經係超6成7成，已經非常之高噶啦。咁事不宜遲啦，即刻帶大家上去睇睇。上到嚟示範單位啦，咁呢一間咧就係143平方，可以做到4+1房嘅戶型嚟嘅，係啦，一入到嚟咧就會係有一個玄關位啦。咁玄關位呢度咧佢都有2間房嘅，呢度咧就第一間房就面積就唔係好大啦，佢放到張1.2米嘅床，都會勉強做到3邊落床嘅。咁呢邊咧做翻個衣櫃都 OK 嘅，係啦。咁再過到嚟咧仲會有一間房，咁呢間房同頭先對面間房其實大細就差唔多嘅，咁你哋可以利用呢間房做翻個雜物間啊，或者衣帽間啊，或者放單車啊，呢啲其實都 OK 啦。咁再過到嚟先睇睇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廚房咧佢就做咗一個超級大嘅 L 字型啦，咁呢邊都有預留咗冰箱位置俾你嘅，2門3門冰箱完全都冇問題。咁出到嚟餐廳呢邊咧，佢放咗一張4人嘅大圓台，咁其實放咗6人嘅圓台咧，其實位置都係夠嘅。咁呢度咧都係屬於南北對流雙陽台嘅設計嚟㗎啦。咁呢邊咧就屬於一個生活陽台啦，咁就方便你放熱水器啊、洗衣機啊同埋晾衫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再出去睇睇我哋一個客廳位置。咁呢個客廳咧，佢而家咧，你見到咧，佢個開間咧去到成7.2米嘅開間，就非常之闊落嘅一個大橫廳嚟嘅。咁呢一 part 咧，即係做咗書房嘅呢一 part 咧，飲茶地區嘅呢一 part 咧，佢其實就可以間成一間房啦。咁你呢邊就變咗5房嘅一個單位嚟啦，係啦。就算間咗呢間房咧，我哋客廳呢邊咧都有成4.4米嘅一個開間嚟嘅，都係屬於一個大平層嘅一個標準啦，係啦。咁出到嚟我哋陽台啦，咁陽台咧都係做咗4.4米一個長度嘅，對於104方嚟講就中規中矩啦。咁而家賣緊嘅所有呢隻143方嘅戶型咧，都係望翻我哋一個園林景觀嘅，都係非常之靚啦。如果係近翻嗰邊嘅情況下咧，都係會望到我哋一個泳池啦。咁再過去我哋睇睇個休息區。睇咗咁耐，不如加下 WhatsApp 了解下詳細啦。咁呢邊就屬於我哋一個公共衛生間啦，佢就做咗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一個設計嘅。再過到嚟呢個咧就係11個平方嗰個兒童房啦，見到放咗1.5米嘅床咯，其實咧仲有非常之多嘅位置，做到3邊落床，都做到一個大衣櫃噶啦。咁對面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放咗2米嘅大床啦，有超級大嘅飄窗贈送啦，都係3邊落床嘅。同埋呢邊咧仲有一個細型嘅少嘅一個衣帽間一個設計啦。咁呢度嘅衛生間咧都係相對於大噶啦，做咗雙人嘅面盤啦、馬桶同埋一個淋浴區乾濕分離都係做到俾你嘅，係啦。咁呢一套單位咧就係頭先所講嘅143平方99萬嘅啫。啱就帶大家睇完呢個示範單位啦。而家99萬起咧就係賣呢隻143平方可以做到4+1房，即係5房嘅單位。之前呢隻戶型咧係賣到200幾萬嘅，而家發商咧就最後清貨啦，剩翻10零20間嘅啫，清完佢就走人㗎啦。係啦，可以講翻咧就係其實呢個樓盤咧佢個位置方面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嘅。佢係位於我哋成個濱江新區最中心位置，亦都係濱江新區咧唯一擁有自己一個商業體、商業街嘅樓盤嚟嘅。即係話咧，我哋住喺呢度，落樓咧就可以滿足到我哋所有嘅衣食住行啦、行街睇戲食飯，基本上全部都係滿足到你㗎啦。係啦，咁有興趣了解呢個樓盤牌隻咧，嗱 WhatsApp 俾我或者打電話 call 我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